阿波第二條嚟到上半場有11分鐘，我哋1-0領先，第一球由黃劍威射入，首尾入球。AI 入波就係。黃龜。追翻先。回翻嚟 ，OK， 夠勤力，控翻先。中間。OK 嘅，入攝。科頓啊！科頓可能攰攰地喎，要唔要換一換佢出嚟，陣間再換翻入去啦。係佢有啲武器嘅感覺啊！做翻好先，好俾翻右路科頓。有啲位錯地，黃龜，哎呀，做咩唔射啱嗰球？其實佢咬埋去嘅，用隻左腳射到啊，咁空咗。係啊，我見到佢，點解就俾翻左邊？過頭喂！easy。靚波啊！話真係。得啦 ，OK。喂，容毅得唔得？容毅。平石阿基清晒，好似琴日阿基咁。頂住。OK， 回氣。好，暫時比數係1-0啊，黃龜第一球幫我哋 PSFC 領先緊啊！俾翻中場嘅有平石亞基之稱嘅馬香洋外援，拍緊埋嚟啦，阿澤。定啊 ，good， 去啊！大把位，做成點？會唔會翻出嚟呢？喂，做好啲，阿 B， 啊，好波阿澤，靚啊阿澤，咩馬香洋啊？好波。好，上半場13分鐘，我哋以2-0領先。第二個入球係阿澤，一個擺，一個傳中，一個擺，搞撚掂。好，而家我哋做咗替補換人，羅文換入科頓。OK， 阿金換入阿澤。好，暫時我哋以2球優勢領先緊，可以控球再腳慢慢踢返啊！好，放返大啲先。好，俾翻 keeper。你球勁啊打得，你球打隊友我都為嘅。唔使出拳頭啊，今日手指標嘅時間。好，羅文控住個波，傳俾左路嘅阿 B。黃龜嚟睇唔到添，太遠啦。好，攞翻個角球。Okay. 好
賽事日。黐撚線，我想講買完打早啲啦，好撚有安全感嗰個波，踢撚晒屌你老味，踢撚晒。領先。係啊，仆街！你諗下，你打前鋒，你對撚住佢，你都冇 jet 數。你都陳偉豪咁樣。咁撚高，又橫，仆街。邊個撚推佢啊？係啊。咁你咧推佢一手拱埋嚟，瞓低。睇住啊，買人。一個手拋，哇，都幾大力喎，覺得。keeper 攞晒可以。我俾翻阿金出到嚟，生唔生猛呢個狀態？好，平石阿基又攞翻個波。阿 B 轉咗打右邊。好，阿金攞到波會點呢？點樣處理呢？攞翻，好波啊！掛網搞掂，第3球我哋。而3-0領先就係入波球員就係羅宇文。OK， 上半場你16分鐘嘅時間，我哋以3-0領先。呢隊唔知乜撚嘢隊。好 PSFC 個開局開得幾好啊！今日係3月22號，我哋喺高山道。今日23號。23啊，sorry。咁。好，羅威攞到個波，點樣做 ？OK， 俾翻中間羅文，用翻自己突破。好，攞翻個角球翻嚟，可以。我哋嘅平石阿基入咗去啦，點樣處理個角球戰術？波出嚟，黃龜攞到，點樣處理？快啲回防，會唔會 ？OK， 佢哋對面都打唔起啊，打唔到呢個反擊啊！一篤咗俾底線，搞掂。好左，阿 B 又打翻去左邊，我呢個陣容暫時都睇唔透啊！咁講多一次，我哋而家今日嘅陣容啊，後防左閘依家係阿 B， 中堅啊馬向陽，右邊上咗去嘅金啟，阿金攞翻個波 ，OK， 挪威都偷到啊，夠唔夠快？唔夠快啊，收波啊！好。阿金而家轉咗上去逼搶前場。我邊屌你眼神啊！好，黃龜而家打緊中場嘅左翼係阿羅文，前鋒而家羅威啊，羅威啊做乜撚嘢行企咁撚樣？我俾翻阿 B 中間攞個波，俾右邊嘅金啟。點樣處理啲走位？大家都有啲模糊啊！好，靠自己突破，原來羅九靚波啊！處理成功，兩兄弟嘅組織，羅氏兄弟，羅文一個傳中，羅威一波。我哋已經領先到喺上半場19分鐘，領先到4-0。好，今場睇嚟毫無懸念啊！對面嚟一個冷戰，結果係唔撚中籠嘅。好。去埋買啊！睇嚟太阿 Q 喎，聲，咔一聲。
好 fit 啊馬人，狀態都仲係 keep 到，犀利啊！我哋美國回流，靚波，不過深咗，中咗籠嘅，差少少。keeper 可以用心口硬食咗一下，羅九有一個勁射。黃龜空晒，依家中間有啊，金啟，挪威就喺禁區頂度傳俾中間，靚波，挪威又執雞搞掂咗，呢球嘅組織由金啟射門，俾挪威執雞成功，領先到5-0，而家係20分鐘，呢場係咩波嚟啊？